magazine.com。Bring the beat back. 好啦，歡迎大家嚟到今個星期嘅趣聞818啦。咁今個星期呢，有個嘉賓呢係為大家做節目主持噶。咁過去嗰個星期呢，就啱啱呢奧運會啊開幕啦喺倫敦。咁喺呢一個開幕禮呢，我哋就發現呢，喺比較翻起同我哋之前中國嗰個開幕禮，好似呢嗰個氣氛有少少唔同啦。即係因為我哋一向中國人都係比較莊重少少啊，或者係會比較認真啲。但係呢，我哋喺英國嗰個嘅奧運會典禮度呢，就睇到另外一種文化啦，就係見到佢哋幽默嘅一面，同埋呢亦都係發現咗原來呢個世界上係有好多奇人異事噶吓。咁呢，我哋今個星期仍然會為大家帶嚟5單趣聞。咁究竟呢5單趣聞呢，會為大家講一啲乜嘢嘅奇人異事呢？轉頭翻嚟大家就知道啦噃。第5位。好啦，嚟到今個星期嘅第5位趣聞啦吓，咁我哋細個呢，好多時候都會睇過呢個伊索寓言啦。咁好多時候我哋會覺得呢啲伊索寓言呢，大個諗翻起，好多都覺得大人細路講嘅啫，或者有好多時候都會覺得入邊嘅情節係冇乜可能會係真係發生過噶吓。咁伊索寓言入邊呢，曾經有個古仔啊，就話呢隻烏鴉呢係掉啲石呢係落去一個樽度，然後就飲到水嘅古仔。咁呢個古仔呢，我哋可能細個都會覺得，喂，啲雀仔邊有咁聰明啊？咁但係原來近期呢，劍橋大學嘅有個研究呢，就發現咗呢，原來一啲雀仔啊，佢哋嘅 IQ 原來都可以好似一個7歲嘅細路仔咁聰明。即係喺伊索寓言入邊呢，嗰隻烏鴉做到嘅事呢，原來現實生活中嘅雀仔係一樣做到噶。咁呢，因為呢一個實驗係點樣做呢？就係因為嗰啲研究人員啊，就用一啲蟲鴉，咁就係又係一種雀仔嘅品種嚟嘅蟲鴉。咁佢呢，就做咗先後3個實驗噶。喺第一同埋第2個實驗入邊呢，咁蟲鴉嘅表現係同啲小朋友係表現好接近噶，即係一樣都係會識得將一啲石頭啊，或者鵝卵石啊，係掉入去一啲裝咗一啲水嘅容器入邊，咁然後呢，最後呢，用呢啲石頭嘅重量呢，令到啲水升高，然後就可以飲到水啦。好啦，但係去到第3個實驗呢，咁啲研究員呢，就發現呢，8歲以上嘅小朋友啊個表現係會好過蟲鴉噶，因為咧實驗要求咧呢啲蟲鴉同埋一啲小朋友咧就將一啲物件去掉入一個 U 型嘅容器度，咁但係咧因為啲蟲鴉就以為兩個容器係分開嘅，因為個 U 型咧嗰兩個開口啱啱分開隔開兩邊，咁佢以為分開咧就唔識得咧將啲物件應該掉入邊一個容器入邊先飲到水，咁相反咧8歲以上嘅小朋友咧就知道兩個容器係連埋一齊嘅，咁只要將其中一邊係掉一啲物件入去呢，水就會向另外一邊去上漲噶啦。咁呢一個實驗呢，就證明咗呢，原來雀仔嘅 IQ 其實都唔係話咁低嘅啫，都有7歲小朋友咁犀利。咁所以呢，咁多位朋友呢，以後都真係唔好睇小一啲嘅小動物啦噃。第4位。好啦，嚟到今個星期第4位嘅趣聞啦。咁頭先呢講完啦吓，一個伊索寓言嘅情節呢係會出現喺一個現實生活中啊。咁但係原來唔止呢啲咁嘅故事啊，原來一啲嘅科幻情節、科幻電影小說嘅情節啊都會係出現喺現實生活咁嘅。因為呢近期呢美國嘅科學家呢就研製出呢能夠喺水入邊游動嘅人造水母啊。咁呢個研究呢其實就係為咗去提升呢一個生物醫學技術啦，即係例如去製造一啲嘅人造嘅心肌組織啊等等。咁呢一隻人造水母點樣整出嚟嘅呢？佢原來就用8塊嘅矽膠就做一啲花瓣咁，因為佢嗰個外形好似對花咁噶。咁有8塊花瓣啦咁樣，咁佢花心嗰個位置呢，就貼住一個老鼠嘅心肌細胞咁樣。
好啦，咁然後咧呢一個科學家咧就將隻人造水母咧就放入水入邊，駁上一啲電流啦，咁然後花心嗰個嘅上面嗰個老鼠細胞就會開始收縮啊，然後帶動呢個花瓣去收縮，咁就開始會喺水入邊去游啦。咁即係嗰個電流一斷呢，嗰個人造水母就會回復原狀啦。咁成個過程咧就會同一隻真嘅水母咧游得係好似嘅嗰個方式。咁然後咧呢個研究人員咧接住就會希望咧係為一個人造水母咧增加多一個大腦啊，令到佢可以控制佢游動嘅方向啊同埋角度咁樣，就更加接近一個真實嘅水母啦。咁呢一個嘅研究呢，其實就係有助係研發呢一啲人造嘅心肌組織啦，同埋可以測試埋心臟病嘅藥物係咪有效可以控制到心肌組織咁樣噶。咁但係同時呢，亦都有外界好大嘅一啲關注，就係覺得呢啲人造嘅生命呢係咪一個道德嘅行為呢？咁樣。咁呢，雖然呢醫學呢係不斷咁樣係昌明啦變得，咁但係好多時候呢，科學家用嘅方法咧，往往咧都係會同道德有少少踩界噶。好多時候我哋會睇到咧一啲科幻電影入邊咧都係提及到呢啲問題噶。咁但係咧，我深信咧呢一啲嘅科學家咧，只要佢係抱住一個正確嘅方法去做呢一樣嘢啦，咁我深信咧所謂嘅人造生命咧，其實咧都係為我哋人類咧作出咗好大嘅貢獻嘅。第三位。好啦，嚟到今個星期第3位嘅趣聞啦。咁頭先我哋講過呢一啲預言嘅情節啦，同埋一啲嘅科幻小說嘅情節啊，係出現咗喺現實生活入邊嘅。咁但係估唔到呢，原來漫畫嘅情節呢都一樣呢係可以出現喺現實生活入邊嘅。咁因為呢英國嗰邊係有一個人叫做 Gary Turner 吓，咁呢佢係世上呢皮膚最有彈性嘅人啊。咁嚟到呢個位諗起啲咩呢？我就諗起一套自己本身好中意嘅漫畫，叫做《海賊王》。咁《海賊王》入邊呢嗰個主角呢，路飛呢，就係一個橡皮人嚟嘅。咁佢全身嘅一啲手手腳腳啊、皮膚啊、個頭呢，都係可以拉長啊、伸長咁樣樣噶。而呢一個嘅英國嘅奇人 Gary Turner 呢，就係同佢呢真係好相似，因為佢全身嘅皮膚呢，都係可以自由咁樣拉長啦、伸出嚟啦咁樣，甚至啊係可以呢，笠喺個肚度掹啲皮出嚟呢，當張台咁樣我嚟擺啤酒啊！真係睇到呢，你都會覺得好歎為觀止嘅。咁呢，佢呢一個41歲嘅 Turner 嚇，咁佢呢本身就係患咗一個原來係患咗一個呢罕有嘅遺傳疾病，叫做先天性結締性組織異常。咁呢，即係俗稱呢橡皮人綜合症啊。咁其實呢個病呢，其實係好少有嘅。咁但係呢，就會令到佢嘅組織嘅結構好薄弱啦，同埋呢，佢啲皮膚嘅細胞呢，都會係會有好多嘅空間，所以就咁有彈性啦。咁但係其實呢係一件好危險嘅事嚟嘅，因為呢，雖然你睇落去好過癮啦，即係可以拉長啦、伸出嚟啦咁樣，咁但係其實呢，佢呢一個係會影響到佢日常好多嘅生活啦，因為佢嘅病情係會令到佢關節係好痛啦，要食藥去止痛咁樣。咁但係呢一個嘅 Turner 呢，佢就話佢喺3-4歲已經發現咗呢個異能噶啦。咁呢，佢呢，如果普通咁樣去拉長佢啲皮膚，其實都冇乜痛楚嘅，係只不過係關節嗰啲咧會比較疼痛咁解啦。咁但係咧佢就話啦，其實呢一個嘅異能咧，雖然對佢嚟講都係一個好煩嘅事，但係同時亦都為佢嘅生活係帶嚟一條出路啦。因為佢而家咧其實就喺倫敦嘅一個雜技團嗰度做演員啊。咁啊咁多位聽眾朋友咧，即係可能聽就會聽到覺得好過癮，即係幻想下咧呢一啲嘅漫畫嘅情節啊、電影嘅情節咧，可能平時唔喺現實生活發生，但係如果你覺得幻想係入邊嘅主角會好過癮，但係真係當呢一件事咧喺現實生活發生嘅時候呢，原來都唔係話係一件咁值得令人慶賀嘅事情嚟噶吓。咁所以呢，希望呢咁多位嘅朋友呢，即係希望你哋可以知足啦，即係平平凡凡可以做到一個平凡人呢，就已經好好噶啦。第二位。
好，嚟到今個星期第2位趣聞啦，咁好多時候呢，我哋可能睇戲啊，無論睇小說啊，或者睇漫畫啊，乜都好啦，即係好多時候我哋都會有啲主角呢係一啲怪盜嚟噶嘛，咁我哋通常都會覺得呢啲怪盜係好型嘅一件事啦。咁但係近期呢，香港都出現咗一個怪盜啦，但係呢一個怪盜呢，就真係好怪喎，因為咧呢一個賊啦喺中環呢嘅國際金融中心2期商場啊嘅一間超市 City Super 嗰度呢，就喺收鋪之前呢，竟然呢係喺嗰度盜竊啊嚇！咁呢嗰個賊呢，怪就怪在咩呢？即係正常一個賊呢喺嗰度偷，即係都會偷埋一啲細細件啊，但係又值錢嘅嘢啊，或者起碼你都會偷支睇超級市場最貴嗰啲咪紅酒啊嗰啲係咪先？咁但係佢竟然係偷走咗7個木瓜同埋西瓜，同埋一啲貴價嘅火腿啊嚇！然後仲要施然呢喺個通道嗰度呢，係諗住呢係離開嗰個嘅超級市場嘅喎。咁呢，但係因為佢嗰個袋呢，即係真係實在太脹卜卜啦！你諗下偷咗成7個木瓜同西瓜，即就令到人哋好注意到佢個袋啦。咁最後呢，係俾人識破咗報案，同埋係俾人被捕㗎。咁呢，最後呢係起翻一啲總值千幾蚊嘅貨物，咁但係呢，呢個賊啊得意啦，即係好偷唔偷，偷埋啲大件又重，即係仲要攞翻屋企嗰下，你都真係攰到嘔啦！先嗰千幾蚊嘅喎，即係你偷都唔會偷呢啲啦，最後仲要俾人拉埋，即係呢一件事呢，雖然唔係一件好事啦，但係諗落都會有少少嘅有趣，同埋有少少好笑啦，係嘛？咁因為佢就聲稱啊，呢個呢，佢係一個售貨員嚟嘅，咁佢聲稱嗰陣時係一時嘅貪婪所致呢，先會偷咗呢啲嘅贓物嘅啫，咁樣樣。咁但係諗落呢，未必會係一件咁值得令人覺得開心同埋搞笑嘅事嚟嘅，因為點解究竟香港會有咁多呢啲怪人呢？即係所謂嘅怪盜呢？即係會唔會係真係因為香港人嘅生活實在太大嘅壓迫力，咁所以呢，就導致咗呢有咁多嘅怪事發生啦，甚至好多時候呢，都係會同一啲嘅刑事罪行係拉上關係噶。咁希望呢，咁多位嘅聽眾朋友啊，如果真係生活感到好大嘅壓力嘅時候呢，就真係呢，唔好走去做一啲咁傻嘅行為呢，最後呢，得不償失，係嘛？令到自己被捕不特止呢，又係完全對自己又冇任何益處，對其他人亦都冇任何益處。咁所以如果大家呢，生活上感到好困難嘅時候呢，最緊要都係揾身邊嘅朋友，或者揾一啲信得過嘅人呢，係同你哋去傾下偈㗎噃。好啦，話咁快嚟到今個星期第1位嘅趣聞啦。咁今個星期呢，深信最焦點嘅一個項目呢，就係啱啱倫敦奧運啊開幕啦。咁啊喺上個星期5啊嚇，倫敦奧運會呢就正式係做咗一個開幕禮啦。咁就分為呢好多幕啦，係嘛？咁全場係有3小時45分㗎，就由呢一個嘅英國金像大導演啊丹尼保爾呢係去執導嘅。咁呢喺呢一啲嘅環節當中呢，即係有一個叫做綠野與綠土嘅環節去演繹翻呢英國嘅農村精神啦。有一個黑暗嘅撒旦魔方呢係去展現呢嗰個工業革命啊，去到童言夢境呢，呢個 J.K. 羅琳嘅魔法世界，再去到燃點聖火啊等等呢，係好多嘅環節呢都令到大家係非常之深刻。咁但係最深刻呢，我相信都係有2幕嘅，我相信好多位朋友都係同意噶啦，就係呢，由呢一個嘅英女王同埋呢一個嘅占士邦啊嚇，佢哋嘅一個跳傘嘅一幕啦，同埋憨豆先生呢喺插曲呢一幕入邊呢，本來呢由一個嚴肅嘅管弦樂表演呢，就嚟咗變咗一個無厘頭嘅表演啊。咁啊呢個憨豆先生呢都可以話係英國嘅一個笑匠嘅代表啦。咁啊最後呢係令到全場嘅氣氛呢都係推到好高嘅位置噶。咁呢呢一個嘅表演呢，我哋可以睇得出呢英國佢哋嗰個人民精神啊，同埋佢哋嘅一個幽默啦，就成個嘅環節呢都係莊諧並重，咁就為呢一個嘅奧運賽事嘅一個開幕禮呢係生色咗不少啦。咁啊希望呢咁多位聽眾朋友呢，除咗欣賞呢個咁精彩嘅一個開幕禮之外呢，亦都可以欣賞多啲呢之後嘅一啲運動賽事，係為我哋自己國家嘅運動員呢係繼續去打氣，亦都係同時呢係可以促進翻呢我哋國際之間嘅一個交流同埋嗰個關係嘅。咁今個星期嘅趣聞把
8就去到呢一個位啦。咁下個星期我哋仍然會為大家帶嚟5單唔同嘅趣聞啊！下個星期翻嚟再見，拜拜。Magazine.com